啊，好似琴日咁啊，下晝又落雨啦。入呢個鹿角市啊！道之驛道坐下先。間道之驛幾大間㗎喎。道之驛入邊居然揾到呢間肯開喎，今日星期日都就嚟5點啦，老仔可以嘆下啦。焦糖，可以啊，整整潔潔咁。哇！拎到櫻花幾大堆頭喎。好高喎，喺個山頭度嚟喎。係啊。遠處睇先好睇喎。係啦。係啊，遠處唔理，因為斜斜地咁斜落嚟啦。喺呢度睇喎，太高啊！你影相都難影啊。鹿角市到此一行都有趣嘅。呢度轉右。鹿角市咧食呢間極上拉麵啊！今日星期日兼黃金週開始，佢都做到9點嘅，算好勤力啦。一個哥哥仔乜都做晒。正啊！哇，爹哋你講咁多芽菜嘅。